Yeah. 我哋成日都話要慳電，究竟大家對電嘅認識有幾深呢？電嘅原材料係咩嚟？水啊？水啊？唔知啊。唔係真係唔識，我費事講錯啊嘛。電電佢本身唔係已經係一個最初級嗰種。唔係啊，你都要有嘢先可以發到電噶嘛。佢用咩做啊？發電啊？係啊，估下，如果唔知就唔會啊。知唔知咩叫一度電？你知唔知啊？一度電係唔係好清楚。一度電可以用到幾多嘢？唔知。呢度一度電係乜嘢嚟？唔知啊。咁交緊幾多度電費應該知啦啩？ 2600幾啦。哇！係啊有冇諗過慳下電咁啊？要啊，我晏晝唔開冷氣㗎。千幾蚊啊？係啊，哇！有冇諗過慳啲電使啊？咁啊慳啲錢添啊？有冇諗過？梗係有啦，梗係好啦。梗係好啊。點慳啊？嗱，而家每度家電嘅價錢喺九龍區咧就9毫至1蚊，喺港島區咧就去到1蚊至個4。雖然咧我哋可以負擔得起啊，但係每製造一度電咧就要排放0.6公斤嘅二氧化碳。香港每年咧就用咗400億度電啊，話計起嚟都幾金計。啲電用咗去邊？你望下條街咪知咯，都未入夜，成排射燈已經開晒，咁樣照法，究竟照明定係照天啊？哇！呢度咁光嘅，係啊，發生咩事啊？你唔知咩？而家香港日長夜短噶嘛。我諗香港嘅燈光嘅文化咧，或者光污染文化已經令到香港咧再冇黑夜㗎啦，淨係得翻朝頭早㗎咋。如果唔信，你望下右面啦，我哋呢度啲報紙檔，連報紙檔都要用晒射燈嘅。呢樣嘢係香港奇聞，全世界冇乜地方有㗎。不如我哋裏面再睇下。好。但係你睇到燈光招牌，不你望下頭上呢個，好得意啊！呢個賣緊就告白㗎喎。佢賣緊咩咧？即係我成日覺得咧。紅中白板發財叫大三元，但係如果香港咧白板都係發財，因為佢呢個正正係賣緊廣告，一個乜嘢都冇嘅廣告。但係好得意嘅就係香港先會存在呢一樣嘢，就係對於燈光嗰種迷戀啊！如果我哋去到呢度附近啦，呢度啲鋪頭咧，佢哋嘅光度單位平均咧都會有差唔多3000個拉克斯光度。如果我哋一般嘅辦公室裏面咧，可能300到500就已經夠啦。呢度講緊嘅咧，可能成10倍我哋所需要嘅。我哋唔係反對燈光，但係夠照就好啊。其實減少一半亦都唔會過分，唔會影響到東方之珠嗰個美譽。就算我同你屋企外邊啊，可能冇強光射住啊，但係原來呢種鬥光文化咧已經無處不在啦。唔信望下對面海呢塊超級特大廣告屏幕咪知咯。哇，咁樣刺眼法真係頭都暈啊！哇！如果我間屋望住呢個招牌，哇！我真係想死，我望咗一陣，我隻眼都痛埋。呢個招牌好得意啊！呢個招牌咧，佢係喺10月1號國慶之前趕製出嚟，係全香港一個1000幾萬製作嘅最大嘅光污染來源，亦都係最貴嘅光污染來源。你睇到呢度係港島嘅北岸，但係有啲人投訴喺邊度咧？係西九龍喎。你睇咁遠嘅地方都有投訴，你睇下佢。嗰個威力、殺傷力幾緊要？呢幾年嗰個投訴數字已經係飆升倍升㗎啦。如果我哋都冇呢種咁嘅醒覺嘅能力嘅時候，呢啲咁嘅燈光污染問題會更加嚴重，我哋就翻唔到轉頭。為咗睇下香港有幾嘥電，呢日凌晨咧，我哋就去咗中環街上面啊，就明明冇乜人，嗰啲名店咧亦都係過咗營業時間，但係間間鋪頭裏邊咧，竟然就開着晒全部嘅燈，唔通都係唔好亂諗啦。呢個地方2個戶外嘅燈光招牌，光之餘其實佢仲橫跨2條街。我哋曾經睇過咧亞洲4小龍同一間店鋪，佢哋嘅旗艦店係咪都係咁樣？發覺原來香港都係最光，而且係通宵達旦咁光，光到連對面街咧夜晚3點鐘到咧，報紙檔喺度搭報紙都唔需要開燈，因為呢個光非常夠照。國際名店嚟到香港，點解要咁光？唔通香港人中意？佢在商言商啊！咁啊，佢就啱嘅。不過我會明點解佢咁光咯。咁但係其實因為我哋係城市咯。城市用電嘅代價，唔通真係要由鄉下支付？呢度係印尼南加里曼丹省，
香港發電用嘅煤咧，當中90%係嚟自印尼。為咗開採煤礦啊，呢度大片嘅原始森林啊，都受到嚴重嘅砍伐啊，就連居民飲用嘅河水亦都受到污染。賴以為生嘅林木業同埋漁業亦都受到打擊，因為採煤發電啊，當地人啊都可謂冇啖好食啦。所以大家用電嘅時候真係要反省一下。唔好以為香港人個個都咁嘥電就冇得救啊！仲有啲人喺度默默耕耘嘅。等我哋去探下住喺將軍澳嘅節能發燒友 Eddie， 究竟佢嘅電費有幾犀利先？咁即係譬如好似喺09年嘅時候咧，6月嘅時候，我哋平均每日咧就用7蚊電啦，即係7度電咁，大約7蚊電到啦。咁誒喺呢一個煮飯㗎，一家4口㗎，我哋都唔知7度電啦，係嘛？得喎，2年前嗰陣時，其實我都覺得嗰陣時都幾環保㗎啦。咁但係都改善咗，每日都用少咗2度電嘅。哇！你真係向自己挑戰喎。係啊，我都諗住咧係再減啲得唔得咧？你喺邊一年開始改變？應該就係2年前起啦，2年前起。咁我就基本上都冇開過冷氣㗎啦。喂，你咁樣做嘅話，你太太唔覺得委屈嘅咩？辛苦唔覺得嘅咩？唔係喎，啱啱調轉喎。係咩？佢係司令官喎。係。係啊，佢係最環保嗰個，我都係阿二啫。點解你要咁樣做？其實就嗰個地球嗰個暖化嘅嚴重性啦。咁如果我哋仲係好似而家咁樣揮霍無度啦，就算我哋好有錢都好咧，過到我哋呢一代，過唔到下一代。記住嘥電定慳電咧，你係有得選擇嘅。睇翻我哋嘅地球，你又點揀呢？話咁快就過咗個半月啦，唔知兩家人嘅慳水慳電任務進行成點呢？都係時候上去做個大總結啦。Hello， 你好，你好，左右左。係睇下你哋嘅慳水慳電嘅成績，而家搞成點啫嘛？當然梗有改善啦，有改善啊！有改善。嗱，咁你哋做咗啲乜嘢去慳水慳電咧？我哋唔用嘅電掣熄咗佢啦，唔用嘅燈熄咗佢啦，就慳啲用水啦。以前咧就2機3，而家就1機3啦。咁啊，博士啊送咗啲減壓器俾我哋，令到我哋同樣功能，但係可以用少啲水嘅。咁另外阿仔都有啲改善咗嘅嘢㗎。我哋本身咧沖涼咧沖好耐嘅，大概10分鐘到啦。但係我哋為咗慳水咧，我同埋細佬咧每人咧只係沖咗5分鐘啫。咁最有效你覺得係邊範咧？最有效就當然係慳咗用水啦。慳咗用水。當然啦。咁啊2機3變為1機3，啲水當然就少好多咯。好明顯有改善。嗱，咁你哋學咗咁多嘢，會唔會 keep 住呢個生活方式？會，當然會啦。咁有意義，咁又慳到錢，又救到地球，即係等於救到我哋自己啫嘛。歐生，喂，歐生，又係我。Hello。咦，食飯啊？係啊，要食飯啦，差唔多啦。嗱，差唔多2個月啦。咁我嚟睇下你慳水。Hello，Andy。慳水慳電，睇下你慳成點啦。慳到喎。慳到啊？係啊，電費得啱啱嚟咗喎。係嘛？慳咗幾多？慳咗200零蚊到啦。200零蚊啊？係啊，不過都係錢嚟嘅嚇。歐生啊，咁你做咗啲乜嘢慳到電咧？做咗啲乜嘢？你講俾我聽。冷氣開少啲啊。夜晚黑咧，嗰啲電掣咧就冚唪唥攤晒去。即係冷氣咧冇咁熱，自己頂得到嘅。我哋開少啲咯。本來日頭有時咧熱得滯咧要開嘅，都有工唔使開啦，開工先得啦。咁你咁多樣嘢，你覺得最有效慳到電又係邊樣嘢咧？都係冷氣。冷氣因為食電最多。呢兩家人真係非常抵讚，努力咗個半月，究竟佢哋邊家人慳得多啲呢？良宅嘅電費計下先，慳咗118蚊，水費咧就慳咗162個4，水電費一共夾埋咧就慳咗280個4啦。今期電費慳咗200幾蚊喎。而水費咧就慳咗99個9，水電費夾埋咧就慳咗311個9啊！歐宅咧就以些微之差勝出啦。嗱，好多人都唔知，原來熄幾個掣咧，
每月嘅電費單可以減少幾十蚊，甚至幾百蚊，慳到嘅錢啊，唔單止幫到你屋企人，慳到嘅能源咧，仲幫埋你嘅後代啊！今集嘅時間又夠啦，下個星期繼續自慳任務。有任何意見或者想重溫我哋嘅節目，請登入以下網址。